你知唔知點解有啲人到咗80、90歲仲係神采飛揚，行路有風，講嘢中氣十足？但係有啲人才啱啱過咗60就已經成身骨頭硬晒，行路都嗌辛苦，甚至連命都苦埋。你心諗，唔通真係人唔同命咁簡單？我話你知，絕對唔係呢個世界，天公地道，每個人嘅晚年點樣過，其實都係自己一手造成嘅。你唔好怪我講得直接，有時真係睇到啲老朋友60幾歲人個樣好似80幾，成日苦口苦面，我就忍唔住想同佢哋講老友記。你知唔知問題出喺邊？出喺一個字，硬。人哋老子喺《道德經》第76章講得好清楚，人之生也柔弱，其死也堅強。萬物草木之生也，柔脆其死也枯槁。故堅強者死之徒，柔弱者生之徒。你睇下，一個人仲活着嘅時候，身體係柔軟嘅，死咗之後先至會變硬。你睇下樹木生嘅時候，枝條柔軟有彈性，死咗之後就枯乾折斷，呢個道理。老子講得好通透，柔軟嘅嘢代表生機，堅硬嘅嘢代表死亡。你話係咪好有意思？但係呢，我哋香港人尤其上一代個個都係打拼出身嘅，後生嗰陣唔硬淨啲點揾食，唔企硬啲點喺社會立足？呢個我明，完全明白。但問題係人會老，時代會變，你嘅角色都要變。你後生嗰陣硬係拼搏，你老咗仲硬就係同自己過唔去。你諗下，一個人老咗，骨頭硬咗係自然規律，冇得救嘅。但係如果連脾氣都硬埋，把口都硬埋，個心都硬埋，咁就大件事啦。你呢個人就由內到外都走緊向死亡嗰邊。我成日同啲老友記講，人到晚年最緊要學識一個字，軟脾氣軟啲，把口軟啲，身段軟啲，心腸軟啲。你唔好以為軟就係懦弱，傻嘅軟先至係最高嘅智慧。你睇下啲水柔唔柔軟，但你用刀斬得斷水咩？你睇下啲竹，大風吹嚟佢彎腰，但佢斷唔斷？反而嗰啲大樹企到硬邦邦，一嘢就吹斷。呢個就係老子講嘅柔弱勝剛強。你話係咪？好啦，講到呢度，我要同你講第一樣嘢，脾氣硬呢樣嘢真係害死人。我見得太多啦。有啲老人家後生嗰陣可能做過管理層，做過老闆，習慣咗話晒事。退休之後冇得話事啦，個心唔舒服，就把呢份硬帶返屋企，對住老伴樣樣要管，對住仔女句句要啱，對住新抱女婿樣樣要挑剔。你話佢兩句，佢仲要嘴硬。我食鹽多過你食米，你識咩啊？係咪先？我話你知，脾氣硬嘅人最先傷嘅係自己。你成日勞氣，成日發脾氣，血壓飆升，心臟唔舒服，呢啲嘢邊個受？你自己受啫嘛。你以為你贏咗場交，其實你輸咗條命。曾仕強教授都講過，脾氣越倔強越硬嘅人，命運一定會很悲慘。你話為咗啖氣值得咩？好啦，我講個古仔你聽。呢個古仔係我真係見過嘅。我識得一位老伯，就叫我哋叫佢陳伯啦。陳伯後生嗰陣喺中環做嘢，做咗幾十年經理，習慣咗話一就一，話二就二。60歲退休嗰陣，佢覺得自己終於可以享清福啦。點知噩夢先至開始。佢個大仔娶咗新抱，搬咗出去住。本來咧好正常啫，後生仔女要有自己空間啊嘛。但陳伯唔係咁諗，佢覺得個仔唔聽話，娶咗新抱就唔理老理，每個禮拜叫個仔返嚟食飯，個仔又話忙，陳伯就發脾氣。你係咪唔記得邊個供你讀大學？你個心仲有冇我呢個老禮？你話咁樣講嘢，邊個頂得順？個女嫁咗之後，陳伯又嫌個女婿窮，成日喺個女面前講：你當初唔聽我講，嫁個咁嘅人，有排你捱。個女忍無可忍，後尾索性少啲返嚟。陳伯仲要同街坊講：
我啲仔女唔孝順，個個都唔理我。但係佢有冇諗過問題出喺邊個度？最經典嗰次係關於裝修，陳伯間屋殘舊，仔女夾錢想同佢翻新，等佢住得舒服啲。點知陳伯一聽就反面，你哋係咪嫌我間屋亂？係咪想趕我走？仲要喊打喊殺話邊個敢喐佢間屋就同邊個斷絕關係。仔女夾喺中間，左右為難，最後點裝修唔成，錢又嘥咗，仔女仲俾佢鬧到一面屁。日子耐咗，仔女越嚟越少翻嚟，由每個禮拜一次變每個月一次，再變過時過節先至露一露面。陳伯一個人住喺嗰間老屋，對住四面牆，晚黑電視機開到好大聲，都掩唔住嗰種寂寞。有次我探佢，佢拉住我隻手，眼濕濕同我講：我後悔啊！如果我當年唔係咁硬頸，唔係下下要贏，我啲仔女唔會走到咁遠。老友記，你話呢個古仔熟唔熟悉？香港地有幾多個陳伯？我話你知，多到你唔信。佢哋唔係壞人，佢哋只係唔明白一個道理：人到晚年脾氣要軟，你脾氣硬，家人就怕你躲你。你以為你贏咗道理，其實你輸咗親情。你話值咩家？係講愛嘅地方，唔係講理嘅地方。你同老伴嗌交，贏咗長交，但輸咗個老伴嘅心。你同仔女鬥氣，贏咗啖氣，但輸咗仔女嘅孝心。呢條數點計都唔劃算，係咪先？所以話晚年嘅福氣就藏喺你嘅脾氣入面。你脾氣軟啲，多啲包容，少啲發火，老伴就願意同你講心底話，仔女就願意成日翻嚟探你。呢啲嘢唔使錢買，但係比錢更珍貴。你話曾生我都想遠㗎，但係忍唔住啊嘛。我明，我完全明，但係我話你知，脾氣好唔係靠忍出嚟嘅忍，忍得幾耐？忍得多仲傷身添。脾氣好應該係寬厚，寬厚就係你明白每個人都有佢嘅難處，你明白仔女有仔女嘅生活，你明白時代唔同咗，你嗰套未必啱晒，你明白呢啲，你嘅心自然就寬心一寬，脾氣就軟。呢個唔係一朝一夕做到嘅，要慢慢調整。但係你肯開始就已經贏咗一半。記住我講嘅嘢，人老啦要學識軟，唔係叫你冇晒原則，係叫你唔好再為咗啖氣傷咗自己，又傷咗身邊嘅人。你睇下嗰啲80、90歲仲精神爽利嘅老人家，邊個係成日鬧人嘅？邊個係下下要贏嘅？冇㗎，佢哋都係和和氣氣，笑笑口，睇得開，放得低。佢哋明白柔軟先至係生存之道，柔軟先至係長壽嘅秘訣。如果你覺得我呢番話對你有少少啟發，記得訂閱二道之明覺，大家結個善緣。你訂閱咗，我哋就結咗一份緣。以後我有咩好嘢，都第一時間同你分享。等你可以繼續聽多啲古人嘅智慧，化開你心入面嗰啲硬嘢。好啦，脾氣硬講完，我哋轉個頭講下一樣更加貼身、更加實際嘅嘢。血管硬、筋骨硬，你千祈唔好以為我講緊風涼話，呢樣嘢係真真正正關乎你條命嘅。你知唔知點解而家咁多中年朋友明明先至50幾60歲，就成日話呢度痛嗰度痛？朝早起身落床嗰陣要扶住床頭，慢慢先至點到起身。行第一步嗰陣個膝頭哥格格聲，好似架生清嘅單車咁。你話呢啲係咪淨係退化咁簡單？我話你知，呢啲全部係信號，你個人開始硬過頭啦。中醫有句老話叫筋長1寸，壽延10年。你聽下呢句話講得幾咁靚筋，即係你身體嘅柔韌度，你條筋越鬆越有彈性，你嘅氣血就行得越順，氣血順，5臟6腑就得養你自然精神爽利，行路有風。相反，你條筋硬晒，縮埋一嚿，好似條乾咗嘅鹹魚咁，你嘅氣血就行唔通，行唔通會點？呢度痛嗰度痹，手腳冰冷，
頭暈眼花、血壓飆升，呢啲全部係死之徒嘅先兆。但係呢，現代人有一個好大嘅誤解，你同佢講你條頸好硬，放鬆啲啦，佢會話硬先至好啊，硬淨先代表我身體好。我後生嗰陣打龍球做地盤，邊有你哋而家咁鬼柔弱？你話呢個諗法激死人，佢哋沾沾自喜，覺得自己硬氣係一種榮耀，係一種強悍嘅象徵。但係我話你知，呢種硬唔係強悍，係透支。你後生嗰陣硬係因為你氣血旺盛，有本錢去揮霍。你老咗仲硬就係因為你嘅氣血唔夠啦，冇晒滋潤，啲筋腱先至會收縮硬化。你仲以為自己好叻，其實你係將你幾十年嘅健康提早拎晒出嚟使，仲要係使晒都唔知你睇。下一街邊嗰啲阿伯後生嗰陣做粗重功夫嘅，邊個唔係周身骨痛？佢哋成日話後生唔識死，老來冇藥醫，就係呢個道理。你嗰陣時牙更抵嘢，托重嘢，凍水沖涼，覺得自己好硬淨，到咗老啲風濕骨刺、椎間盤突出，全部出晒嚟。呢啲唔係命運，呢啲係你當年硬碰硬留下嘅賬單。好強嘅人特別容易身體僵硬。你心諗點解呢？我話你知，好強嘅人乜嘢都要撐住，人哋話佢兩句，佢個心即刻硬咗，覺得人哋睇唔起佢。佢哋無時無刻都硬緊肌肉，好似隨時準備同人開片咁。你試下，你成日皺眉頭，你嘅額頭肌肉就硬；你成日咬牙關，你嘅下顎就硬；你成日背背頂住道氣，你嘅肩膀就硬到好似石頭。身體嘅硬從來都唔係獨立嘅，佢係你內心硬嘅投射。你唔好以為我講嘢完，有研究講過，一個人如果長期處於焦慮、緊張好勝嘅狀態，佢身體會分泌一種叫皮質醇嘅嘢，呢樣嘢會令你血壓高，令你血管壁變厚變硬，令你肌肉緊張，係咪先？呢啲全部有根有據㗎，所以話晚年嘅血管硬、筋骨硬就係折壽嘅信號。你條血管硬就好似一條舊嘅橡膠水管入面塞滿晒沙石，仲要俾太陽曬到龜裂，你話呢條水管仲頂得幾耐？隨時砰一聲爆咗中風、心肌梗塞，就係咁樣嚟㗎。呢啲嘢唔係你話我身體一向好好就避得過，身體係最誠實嘅。你呃佢，佢就喺最關鍵嘅時候報復你。我成日都同啲老友記講，你嘅身體就係你最大嘅風水。你個身硬晒，你仲點樣去接納新嘅事物？你仲點樣去享受生活？你行步路都痛，你仲點樣同孫仔孫女去公園玩？你條頸硬到轉唔到，你仲點樣望下周圍嘅好風光？你成日覺得個心翳住，血壓高，你仲點樣心平氣和同屋企人相處？記住我一句說話，你嘅身體一硬，你間屋嘅風水就跟住硬。點解咁講？你諗下，你周身骨痛，心情自然差，心情差就易發老憎，發老憎就鬧老伴、鬧仔女，鬧得多，屋企人就怕你避你，屋企人一避你，成頭家就散收收，散收收仲講咩家庭溫暖，仲講咩和氣生財，冇晒和氣邊度嚟財運？有啲人成日問，點解我晚年咁窮？點解仔女都唔俾錢我使？你估下，如果你個人和和氣氣，身體又舒坦，同仔女有講有笑，仔女會唔會唔理你？佢哋見到你開心，自然想孝順你。佢哋孝順你，你嘅生活費自然鬆動。呢啲嘢全部係一個循環嚟嘅。你個人軟，你嘅財運先至硬得起。你個人硬邦邦，你啲財運就全部硬晒喺度，流通唔到，點會發達？我見過有啲老人家，佢哋好勤力，每日朝早都去公園晨運。你以為佢哋淨係為咗身體健康？錯啦，佢哋去晨運係去花咗嗰股硬氣。佢哋慢慢行，慢慢拉筋，同街坊打下太極，傾下閒偈。你睇佢哋個個都笑口常開，
你問佢哋點解你哋咁開心，佢哋會話有得行就行多2步，有得笑就笑多2聲。人生咁短，冇謂成日谷住道氣啊嘛。你話呢啲就係智慧，佢哋明白遠先至係養生嘅最高境界。所以老友記，你哋平時會唔會覺得條頸成日好硬，好似有舊石頭頂住咁？或者朝早起身嗰陣，覺得個膊頭硬過鐵板，周身骨痛，要慢慢喐好耐先至鬆得返。又或者你發覺自己條腰越嚟越直，彎低身拱鞋帶都索晒氣，呢啲全部係警號嚟㗎。你靜心諗下，你邊度最硬？係條頸，係條腰，定係個膝頭哥？你諗清楚就知自己嘅身體有幾硬，然後你就會明白點解要急急腳去化咗佢。如果你覺得我講嘅嘢有道理，記得訂閱二道之明覺。你訂閱咗，我就當你係自己有。以後我會繼續同你分享更多養生同修心嘅秘訣，等你唔使再被呢啲硬嘢困住。你唔好睇少一個訂閱，呢個就係你同我之間嘅善緣，亦都係你我同自己福氣嘅約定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你心諗弊啦，我好似3樣都中晒咁點算？老友記，唔使驚，唔使疼。我既然同你講得出問題，自然有辦法話你知點樣去化解。你記住我一句話，人生最緊要嘅唔係你跌得幾低，而係你識唔識得點樣企返起身，仲要企得比之前更輕鬆。化解之道其實好簡單，就3個詞：認錯、示弱、運動。你唔好睇少呢3樣嘢，呢3樣嘢就係你由死之徒轉去生之徒嘅關鍵。首先講認錯，你聽完可能會嚇一聲，心諗我食鹽多過你食米，要我認錯？我點喺仔女面前抬起頭？我話你知，你呢個想法就正正係你硬咗幾十年嘅根源。認錯唔係示弱，而係一種解脫。你試下，如果你以前成日鬧仔女，鬧到佢哋唔敢返屋企，你而家肯講一句阿仔阿女，以前阿爸把口硬，成日鬧你哋，其實係阿爸唔啱，阿爸脾氣差，辛苦晒你哋。你話呢句說話有幾難講，但係你肯講出口，嗰種殺傷力大過你送層樓俾佢哋。我見過一個真實嘅例子，有個阿伯同我前面講嘅陳伯差唔多，又係硬頸到死。有一日佢睇完我個片，突然拎起心肝打俾個女。佢個女一聽電話，以為阿爸又嚟鬧人，點知個阿伯講：阿女，以前係阿爸唔啱，成日嫌你老公冇用，其實你老公對你咁好，係阿爸睇唔開。你知唔知跟住發生咩事？佢個女喺電話嗰邊喊到收唔到聲，第二日即刻帶埋老公同孫仔女返去探佢，成間屋即時由冰窟窿變返溫暖嘅家。你話一句認錯值幾多錢？認錯就係將你心入面嗰嚿石頭攞走，你個人先至會輕鬆，先至會軟得落嚟。第二樣示弱，呢個更加係晚年最高級嘅智慧。你以為樣樣撐住，死都唔肯認低位，就叫做叻錯啦。示弱先至係真正嘅強。你睇下老子點講？天下莫柔弱於水，而攻堅強者莫之能勝。水夠晒柔弱啦，但係佢可以滴穿石頭。你示弱唔代表你冇用，而係代表你識得借力，識得保存實力。你後生嗰陣揾食艱難，要同人鬥，要同人爭，你唔硬啲，人哋就恰你。但係你老咗，角色要變，你唔再係同人搏殺嘅猛將，你應該係一個家庭嘅定海神針。定海神針係點㗎？佢唔會周圍喐，唔會同人鬥力，佢就係咁企喺度，柔柔軟軟咁穩定成個家。你肯示弱，仔女就覺得你需要佢哋，佢哋就更加有動力去孝順你。你乜嘢都死撐話，我搞得掂，唔使你哋理，仔女就會覺得阿爸阿媽咁勁，唔使我哋幫手，於是越行越遠。你話邊個住數？示弱。
就係將你自己嘅福氣透過仔女嘅孝心加倍咁返嚟。第三樣，運動，呢樣最實際，唔使你錢，淨係要你喐。但係我講嘅運動唔係要你去跑馬拉松，唔係要你去舉重，我講嘅係拉筋。中醫講筋長一寸，壽延10年，呢句說話係真金白銀都買唔到嘅秘訣。你每日朝早起身，唔好即刻彈起身，你坐喺床邊慢慢扭下條頸，好似我上次咁講，向左向右，向前向後，你條頸一鬆，你個人就醒神晒。你再慢慢舉高隻手向上拉伸，好似想掂到天花板咁。你再慢慢彎低身爪試掂嚇自己嘅腳趾，掂唔到唔使勉強，掂到小腿都夠。你堅持做1個月，我包保你個人嘅精氣神完全唔同晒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拉筋嘅時候，你嘅經絡暢通，氣血運行得好，氣血好，你個人就開心，個人開心，你就唔會成日諗埋啲邊個對我唔好，邊個欠咗我呢啲負面嘢。你甚至會發現你行步路都輕快咗，同啲街坊打招呼都大聲咗。呢啲就係軟嘅威力。運動就係將你身體入面嗰啲死氣沉沉嘅硬，一啱一啱咁化開佢，化為生機勃勃嘅軟。講完化解之道，我要同你講一個更深入嘅道理，就係修腹部嘅真老。曾仕強教授成日講一句說話，叫做自作自受。你唔好誤會，呢句唔係咒咒嚟㗎，呢句係最公道嘅因果定律。你今日嘅一切，無論好壞，都係你自己一手造成嘅。你晚年嘅苦，冇一樣嘢係冤枉嘅。你身體差，因為你後生唔殺身，你子女疏遠，因為你當年脾氣硬，傷透佢哋嘅心。你冇錢使，因為你成日黑口黑面，趕走晒啲貴人。呢啲全部係自作自受。但係好彩嘅係，自作自受嘅反面就係而家改而家受。你而家肯改變，你嘅未來就會隨之而改變。呢個就係易經講嘅變異，世界萬物無時無刻都在變，你嘅命運一樣可以變。點樣變？就係靠寬容。你對人寬容，就係對自己寬容。你圓攏別人，就係放過自己。你成日記住邊個得罪你，邊個對你唔住，你就好似攞住舊石頭喺心口，點會唔硬？點會唔痛？你試下圓攏你嘅老伴，佢可能成日但係佢陪你行咗幾10年。試下圓攏你嘅仔女，佢哋可能成日唔得閒陪你，但係佢哋要喺呢個艱難嘅社會揾食都唔容易噶。你肯寬容你嘅心，就會好似俾水沖刷過嘅石頭咁，變得圓潤，變得光滑。心一寬容，你嘅福報就嚟。福報唔係求神拜佛求翻嚟噶，福報係你對人好，人哋自然對你好。呢啲好嘢加加埋埋就係你嘅福報。你話曾生，你講得咁好聽，但係做唔到喎。我話你知，唔使一步登天。你今日開始淨係做一樣嘢，當你想發脾氣嗰陣，你停一停，唞3啖氣，就係咁簡單。3啖氣之後，你嘅火氣就落咗一半。嗰句傷人嘅說話就未必講得出口。你試下，你堅持1個月，你會發現你嘅世界原來可以好平靜。平靜就係福氣嘅開端。我成日都話，晚年嘅幸福唔係靠你銀行有幾多個零，而係靠你個人有幾遠。你遠，你嘅身體就暢通，你嘅心情就舒暢，你嘅家庭就和硬，你嘅財運就自然好。呢啲嘢環環相扣，全部都喺你嘅一念之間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你係咪覺得個心定咗好多？係咪覺得下半輩子仲有得盼？我話你知，絕對有得盼，夕陽無限好，因為佢夠暖，唔會曬傷人。你嘅晚年就應該好似夕陽咁，溫暖柔和，靚得嚟又唔刺眼。你記住我今日同你講嘅每一句話，全部係我用幾10年嘅人生閱歷，加上易經嘅智慧濃縮出嚟嘅精華。
唔使你錢，淨係要你用心去體會。最後，如果你身邊有啲老友成日發脾氣，身體又唔好，同仔女又嗌交，你記得將呢段片轉發俾佢。你唔好睇小呢個動作，你轉發一次可能就救咗一個家庭，可能就令一個老人家晚年過得安樂。呢個就係積德唔使去寺廟燒香，你用手機篤幾下就做到，係咪好容易？老友記，如果你覺得我呢番說話同你有緣，記得訂閱二道知命覺。我哋呢度唔講怪力亂神，淨係講點樣用古人嘅智慧化解現代人嘅煩惱。你訂閱咗，我哋就結咗一個善緣，以後我有咩好嘢都第一時間同你分享，等你日日都收到呢種暖粒粒嘅提醒。你唔單止自己訂，仲要叫埋你身邊嘅老友記一齊訂，大家一齊學識遠，一齊過好呢個晚年。你要記住《易經》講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。但係你要明白，自強絕對唔係硬來自強，係好似天行一樣，剛柔並濟，日出日落，永露不息。但係從來唔會同萬物硬碰。佢夠強大，但係佢容得下穩，容得下雨，容得下風，容得下一切。呢個就係最高嘅遠。你嘅人生都係一樣。你夠強大，你才夠柔軟。你肯柔軟，你才是真正嘅強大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。多謝你肯花時間聽我呢個老人家喺度口水多過茶。但係我希望你呢杯茶飲得舒服，飲得溫暖。記住，做人要軟，福氣先至會硬。我哋後會有期。祝願你由今日開始身體健康，家庭和睦。後半輩子越活越年輕，越活越開心。再見。